環節啊，退片都冇喎。得攞翻嘅，佢嗰啲都係廢柴。我點解唔敢講啊？我就話嗱，大家聽住啊，呢一段啊，阿河馬花環定啊，嗱，我好嚴肅啊，河馬花環定啊，佢係完全係責怪緊個政府。嗱，呢一樣嘢咧係嗱，呢段對話係喺佢抖音時啊，微信群嘅，佢應該係啱開抖音嗰陣時啦，喺微信群度 cap 出嚟啊，我冇記錯的話係啦。咁咧嗰陣時豉油咧就好似話係講緊話佢攞嗰4球半嘅，跟住話揾律師，跟住律師話唔接，跟住佢就喺度話個社會冇公義啊，個律師咧完全係唔撚識，跟住同埋佢鬧呢個律師咧，仲有鬧另外一個人嘅，我諗嗰個人大家都好清楚係邊個啊。嗱，咁我播落去嚇，咁我講咗個 background 俾大家聽，大家就容易可以記得翻嗰一段回憶啦嚇。佢嗰啲都係廢柴。我點解唔敢講啊？我就懷疑緊佢嗰個律師牌點樣買嚟嘅。你唔敢講唔代表我唔敢講嘛。你針未拮到你個肉，你唔知痛啊嘛，小姐啊！我依家就睇我老公呢單450萬嘅案件，睇下呢個香港到底仲有冇公義存在。人哋幫得我哋嘅打官司嘅律師就係好人，就係正派人，係咪啊？好人嚟噶嘛，邊會嗰啲歪理噶？係咪？我只不過講嗰啲個別律師冇專業嘅水準係廢柴，係嗰個律師牌唔知點樣得嚟嘅，運嚟嘅買嚟嘅。所以你哋啲人好無知哦，你哋啊，邊個講你哋阿何生攞4000幾蚊生果金㗎？咁低能嘅。嗱，呢段錄音咧就播完啦。嗱，我今日我抄錄音嘅時候係抄到有一段啊，佢話佢要住庇護中心噶，係啊，跟住我一下咧，我行開咗我部手機啊，即係用咗其他嘢，我揾唔翻嗰段嘢，我聽日再揾一揾俾大家聽啊，嗰段錄音，佢係講得係好神氣啊嗰段嘢啊，咁我哋而家講翻呢一段錄音先。嗱，佢講緊邊個律師？大家心知肚明啦，係嘛？呢個律師同佢都冇交集嘅。其一，其二，香港嘅社會制度係咁有問題嘅話，你花環定唔會有屋住，唔會有飯開啦，係咪啊？你哋睇下花環定嗰個語，即係嗰個語氣啊，個語速啊，即係你哋唔好先入為主，覺得佢係一個受害者嘅身份咁樣講，我聽佢呢個語氣，我完全唔覺得佢係受害者咯，即係完全唔係啊！嗱，我都好想呼籲下大家，如果身邊有人識得啲咩社工啊，或者乜嘢政府部門機構啊，或者係邊啲公職人員啦，或者社福機構嗰啲係最好。我真係希望你哋啊，同佢哋講一講話，不如咁啊，你哋得閒嘅去睇下啲網台啦，睇邊個網台冇所謂啊，真噶，係啊，睇翻啲網台早期時候講下花環定嗰啲嘢係最好嘅，因為呢啲 backup 唔係個個都抄得翻出嚟啊，係因為太多啦，嗱，佢呢啲語氣完全係根本係一個強者先至講得出。試問你哋啊，在座啊咁多位啊，千鳩幾個人啊，有冇人可以講話好似阿花環定咁講阿河馬阿葉小姐啦？嗱，我開名啊，葉小姐葉乜嘢定可以咁大聲話？喂，呢個政府無能啦，呢個政府冇乸用啦。點解呢個政府冇撚用啊？因為啊，幫唔到我攞嗰450萬，呢個政府咪冇用咯。呢啲律師咪廢柴咯。喂，可以咁樣嘅咩？係咪啊？嗱，我再播多次俾大家聽啦。佢真係完全係唔係一個弱者嚟噶。
佢由呢一刻開始，哪怕到今日啊，我都覺得啊，佢根本到今日都係扮驚㗎咋，詐死㗎咋。佢根本一啲事都冇，係揞撚住半邊嘴笑㗎。佢而家分分鐘都仲係啊，可能夜晚瞓覺都仲係嘻嘻又過一關啦，嘻嘻又冇事啦，嘻嘻，一定係咁嘅。嗱，我播多次啊！佢嗰啲都係廢柴，我點解唔敢講啊？我就懷疑緊佢嗰個律師牌點樣買嚟嘅。你唔敢講唔代表我唔敢講嘛，你針嚟拮到你個肉，你唔知痛啊嘛，小姐啊！我依家就睇我老公呢單450萬嘅案件，睇下呢個香港到底仲有冇公義存在。人哋幫得我哋嘅打官司嘅律師就係好人，就係正派人，係咪啊？好人嚟噶嘛，邊會嗰啲歪理㗎？係咪？我只不過講嗰啲個別律師冇專業嘅水準係廢柴，係嗰個律師牌唔知點樣得嚟嘅，運嚟嘅買嚟嘅。嗱，好啦，嗱，我播完啦。佢自己又唔係啲咩專業人士，係嘛？佢又唔係律師，佢就話人哋個律師資格唔夠，係嘛？呢樣係咩概念啊？河馬村喺度打交思維嗱，我唔認同你呢一句話嚇。乜嘢叫河馬村喺度打交思維啊？一個弱者會唔會有打交思維啊？你諗下，乜嘢叫村口打交思維啊？佢有呢個打交思維，因為河馬係一個強者啊嘛，明唔明啊？佢唔識死嗱，錯嗱，呢樣嘢我都唔認同。佢係好明白，死極都有個譜，死極都有個限。Ruby，你明唔明啊？佢咪唔識死啊？佢喺呢個 moment 啊，我聽翻啲錄音啊，我係感覺到其實佢嗰陣時已經知道佢咁搞落去最壞嘅情況會去到點？係啊，咪去申請啲庇護中心住咯。佢自己親口講㗎嗱，我聽日我插翻段錄音俾大家聽，大家一聽就知道㗎啦。所以我今日我都聽翻佢啲錄音，我都好火滾啊！我都聽到，即係佢根本就係早有預謀嘅，係嘛？佢係早有預謀，係諗好咗㗎啦，都一條龍服務㗎啦。即係只不過佢係諗唔到係會惹官非啫嘛。即係佢唯一失算嘅地方就係惹官非，而呢個惹呢個官非唔關我哋任何人事㗎嘛，係只不過係佢老公同佢之間嘅摩擦，阿顯伯同佢嘅摩擦而造成啫嘛。啱唔啱啊？咁與人無尤㗎呢啲嘢，怪得邊個啊？啱啱先啊，嗱，我再播第二段啊，嗱，我再播第二段俾大家聽啊，仲有啊，嗱，呢一段啊仲新鮮啊，呢一段本身我都好俾佢哋都刺激到，都兩人都激到爆炸。咁輕你又咁俾個樣嘅咩？撲街過氣歌手嗰個癲雞啊，激到爆炸。人哋都唔識你嘅，癲雞啊，嗰隻葡國雞嚟啊嘛，癲雞啊，葡國雞最聞名㗎啦，你唔知㗎？嗰時我都有食過㗎啦。以佢過氣歌手啊，以為佢用大食砸死蟹咁我最樣澳門我最中意食害葡國雞㗎啦。嗰班咁嘅黑粉成日害老娘行得正佢害唔入嘛，依家佢個你慢慢寫到啊！臭雞就害老娘我嘛，擺翻埋呢啲嘢先。呢咁嘅臭雞啊，唔死都冇用啊！撲佢嘅臭雞啊！老娘真係從來未咁嬲過啊！佢以前個老公個家底我知啦，我唔熟嘅。佢以前個我真係老爺，湯豬蛋黑夫佢以前個老爺我都熟黑夫啦。嘅，佢我係做雞做得多啊！佢以前個老爺我都熟啦。成日嚟誣衊老娘嚟抹黑佢個老娘老爺嚟唱衰老娘。俾筷子俾我啦。
我再自己揾。佢個老爺我都唔知幾熟啦，嗰個葡國雞，你要害我嘛，要挑機我嘛，陪佢玩咯，冇所謂嘅。佢要我唔知道雞乸嚟仔，佢以前個老公姓傅，個傅個藝名傅啊嘛，佢再惹兩條火啊，兩條付出所有都，我要追擊佢啊，佢追擊到我好爽嘛，害到我好爽嘛。大家聽唔聽到啊？阿花環定啊，話要追擊人啊嗱，又一樣嘢可以證明到阿花環定阿葉小姐啊，葉乜嘢定啊？絕對唔係一個弱者，絕對係一個強者，絕對係一個施加於別人壓力嘅人嚟啊！喂，人哋同你又係未見過噶喎，冇見過噶喎，吓！喂，咁你呢單嘢上晒新聞嘅，喂，上得新聞係自然有人講噶啦，你唔啱聽，你就要兩公婆啊，真係夫唱婦隨啊，就去詆毀人。咁其實阿花環定啊，大家又諗轉頭，阿花環定成日話俾人追擊啊，俾人迫害啊，好慘啊，邊度慘啫？喂，講慘嘅話，其實係好多人都好慘噶喎，日日都係俾阿花環定迫害緊噶喎。咁試問一個咁嘅人可以日日喺度鬧人，鬧晒全香港嘅人，鬧晒我哋所有人，佢又點會係一個弱者呢？一個弱者點會做得出啲咁有威脅力、咁有威力嘅動作啊？你大家諗下，大家真嘅係嘛？所以我之前我都係覺得佢係傻，佢係蠢，但我而家我完全唔係咁認為咯。係啊，我覺得河馬係好強大噶，強大到係可以係用佢把口或者用佢嘅行為去令到我哋產生咗唔同程度精神嘅不愉快啦，係咪啊？啱唔啱先啊？亦都係喺度為香港社會添緊亂製造緊社會矛盾，製造緊社會輿論，所有嘢都係全因為花環定呢一個人咯。呢個社會相反仲對佢好包容，一路以嚟公屋俾你住先如果你有咩唔係咁唔好嘅經濟有問題嘅，政府幫你咁你到你花環定，你行出街，你都仲要妄想條街度係唔能夠有人嘅，你行出街你要行晒嘅。喂，咁呢啲都叫弱者啊？喂，呢啲我係覺得你冇翻咁上下 background 嘅人係做唔到㗎喎，啱唔啱啊？係完全係做唔到㗎，唔關佢意見接唔接受，態度招唔招教係佢呢個人個本質，佢一路由上年到今年都係做緊一件事，就係破壞緊社會嘅平靜啊嘛。佢就喺度不停咁喺度挑戰緊社會嘅制度啊嘛，浪費緊社會嘅資源啊嘛。佢而家仲走出嚟講話啲咩弱者，話邊忽弱啫？我點解我要攞啲嘢出嚟倒帶啊？我就係要提醒大家記住同埋一定要講出去花環定唔係一個弱者嚟噶，我見過佢噶，大家知我第一次見佢，佢就想掹把遮出嚟搏我啦。喂，佢係一個弱者咩？喂，一個弱者嘅見到一個陌生人就會想攞把遮出嚟搏人嘅，呢啲人係叫做有攻擊力攻擊力極大阿花環定呢啲叫係咪嗱，咁又再睇埋佢阿媽啦，嗱，喂，佢阿媽都係噶喎，嗱，一開口當我個卡仔咁樣玩，啱唔啱先咁我不過我睇住個老人家，我費鳩事頂佢嘴啦，喂，根本就係一家都係同一個 pattern 啦，根本就係啱唔啱數我真係覺得，即係竟然係仲會有社署嘅職員又或者福利部門嘅職員係會同情佢嘅，即係如果話花環定呢啲係叫慘嘅，我又得罪去講一句
住緊板間房嗰啲咧，或者係瞓緊街嗰啲啊，天橋底嗰啲啊，有庇護中心應該都俾嗰啲人住先啦。喂，排隊係未輪到花環定你啦？啱唔啱數啊？你仲要喺度日日都大魚大肉，邊忽慘啊？我真係覺得你一啲都唔慘咯。嗱，下一段。唔好嘅態度，強硬嘅態度，我頭先同佢講咗，我聽日叫警察同你講。佢話好啊，佢就唔敢再煩我。嗱，我哋聽下佢喺度講啲乜嘢先啊？呢一段。係啊，我聽日會同酒店理人。佢話退翻啲錢俾我，佢話我自然今晚聽日就退租俾我。我咪唔接受佢呢個嘅處理方法咯，係咪啊？我唔接受咯。佢做人嘅生意係完全已經違反咗㗎啦。而且我更何況已經係早就俾齊錢，俾晒錢啦，住到26號㗎嚇。我要維護，係嘛？我要維護我嘅人權、公民嘅行使嘅權利。其實嗰度冇乜嘢嘅，咪係因為講咗一句好簡單嘅説話，又係嗰啲黑粉咯黑粉嚟咁樣惡搞我咯，斷章取義咯。黑粉成日都想搞到我坐監，搞到我一無所有嘛，搞到我瞓街嘛。佢哋唔會得逞嘅，係啦。竟然我講一句話嗰個地方好落後，竟然都嗰啲黑粉都去報警去搞我，亦想加害我、迫害我。講清楚咪冇嘢係咪啊？只係攞啲嘢嚟玩我啫。所以搞到啲警察喺酒店度七七遊遊，咁嗰啲死人衰酒店咪話咁樣影響唔好乜乜咯，係嘛？俾其他啲客人見到唔好咯，佢咁樣講。佢話啲黑粉又咩打電話騷擾個酒店乜乜啊咁樣講。我同佢報警咯，我聽日同佢報警。多謝晒支持下，我會加油嘅。係啦，我會維護我市民公民嘅權利㗎。嗱，呢一段錄音咧就播完啦吓。多謝導遊分析畫面，要唔要遮多啲啊嘛？多謝 CP 100蚊嘅課金支持啊！嗱，大家聽住佢啱啱講咩啦？佢話佢要維護佢嘅公民嘅權益，係啦。
咁冇問題，冇錯。但係你維護緊你嘅權益嘅時候，你喺度損害緊其他市民、其他香港永久居民嘅權益喎。咁呢樣嘢又啱唔啱呢？即係維護自己嘅權益嘅，就一定係要傷害到人㗎。大家維護大家各自嘅自身嘅公民嘅權益，係咪啊？係唔應該同其他人嘅權益係有抵觸㗎嘛？佢就係為咗維護自己咯，係嘛？為咗得到佢想得到嘅嘢，就去傷害呢個社會，傷害呢個社會嘅所有人。我真係覺得佢呢句話係冇邏輯㗎，真㗎。第二樣嘢佢話我酒店嘅我明明我 check in 咗幾日㗎，係啊，佢而家話要退錢。咁你喺香港有屋㗎喎，你住緊間公屋㗎喎，係咪？哇，公屋戶唔係唔可以去住酒店，可以住酒店，梗係得啦。喂，但係你係長期住酒店喎，咁你長期住酒店，即係話你係有能力解決自己嘅居住問題啦。哇，咁你攞住間公屋做乜嘢啊？係咪啊？咁你攞間公屋做乜嘢啊？有咩用啊？係嘛？咁你攞住間公屋你又唔住，咁你搏咩啊？你諗住拎嚟點啊？拎嚟交電費啊嘛？係咪啊？啱唔啱啊？咁你即係佢喺度講句嘢，個初衷就係要維護自己，因為我俾人蝦，所以我要保護自己。但係佢做親嘅所有嘢，每一句嘢，句嘢都係傷害緊人㗎喎，係咪啊？嗱呢啲嘢嗱唔係我講嘅嗱，係佢自己講出嚟嘅，係咪？嗱呢啲嘢我諗大家以前都聽過啦，可能怕佢講得太多啦，唔記得啦，係啊，咁我咪又抽翻出嚟咯。咁嗱，你咪等大家聽下咯，係嘛？咁我所以點解？因為呢一排我睇見阿花環定成日話自己好慘啊，呢樣嗰樣咁啊，咁佢邊忽慘啫？係嘛？即係佢係利用咗香港人嗰種健忘啊，係博大家唔記得啊！阿花環定唔會㗎，花環定你做嘅任何一樣嘢，就算香港人唔記得，我係會記得㗎，我係會拎出嚟啊，不厭其煩地去同大家倒帶啊！只要有人肯聽我講嘢一日。你仲喺度大而大把一日嘅，我呢啲帶我一得閒我就攞出嚟倒，一得閒我就拎出嚟倒。我個手機大把嘅，反正微信群組又有，抖音又有跟住我今日我都仲揾到啲佢鬧嗰啲咩分化兩地嗰啲嘢嗱啲錄音我都仲喺度佢屈一個大陸人係啲咩顏色分子。嗱嗰段嘢我仲喺度仲要係花環定你自己親口講嘅嗰鑊嘢你仲搞到人報警添嗰鑊嘢我都有報到添嗰鑊嘢咁你哋諗下係嘛？嗱呢啲嘢係唔即係唔能夠忘記㗎記住同埋呢啲嘢要廣傳開去，同埋我回帶嘅原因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可能怕有啲人早期係冇睇河馬嘅，係中後期先睇嘅。咁我而家我咪攞翻啲早期啲嘢出嚟，係嘛？睇過嗰啲咪溫故而知新咯，未睇過嗰啲咯，嗱咁咪知多一件事咯，係嘛？千祈唔好俾花環定而家嘅假象而呃到係要廣傳最緊要嗰啲咩福利部門嗰啲 click 卡啦嗰啲嘢，你哋真係最好。如果係識得呢啲咁樣嘅朋友，你真係叫佢睇啲網台邊個網台都唔緊要真㗎全部快配速咁過一過睇一睇，咁就已經即刻成件事係清楚晒㗎啦，係嘛？嗱，我琴晚今晚我播咗2晚回帶，我已經好明顯覺得，屌呢個人係
根本一啲都唔可憐，根本一啲都唔值得同情。難聽講句，佢唔害人嗰日已經好撚好啦，係咪啊？啱唔啱先啊？佢根本日日都喺度害人，害緊個社會。佢仲要佢到今日仍然都仲可以大搖大擺，好在啊有阿慘伯，係咪啊？阿花橫定自己都話㗎，唉，你阿慘伯啊，你係害我啊，你係累我啊，嗱好在啫，嗱好在佢講咗一句咁樣嘅話，係咪咁？所以阿花橫定佢話，喂係啲市民啊、啲網民啊迫害我啊乜乜乜嗰啲啊，嗱完全唔成立㗎。係啊，嗱，而家我琴晚同今晚已經證明到㗎啦，有啊花橫定自己口講出嚟嗰啲嘢，佢將隻鑊掟俾我哋，係因為佢想泄憤，因為佢呢道氣佢唔知點樣泄啊嘛，你明唔明啊？咁佢咪泄落我哋身上咯，係嘛嗱？我都仲好啲，我叫做話同阿花橫定見過，喂你哋嘅我諗有好多人係冇見過花橫定㗎喎，咁點解？你哋又要受呢啲氣啦？點解啊？喂，你哋係好無辜㗎喎，佢話佢無辜嘅，你哋唔無辜咩？係咪啊？河馬成日都尋人之事，係啊，日日都尋人之事㗎啦佢。啱唔啱啊？佢冇一晚好瞓過，喂，佢有冇一晚好瞓過同我哋冇關係啊？喂，我哋冇欠佢㗎，二社會都冇欠佢㗎，政府都冇欠佢㗎，仲幫佢好多添，咁佢咪一樣去鬧政府，係咪啊？我好耐之前我講過一句話，我話花橫定呢啲人啊，難聽啲講句啊，對住佢係唔能夠手軟㗎，一有啲乜嘢放開咗佢，佢一回血，佢又嚟料㗎啦。係啊，即係俾少少陽光佢，佢就燦爛㗎啦。呢種人係咪啊？即係完全根本都唔撚係人嚟嘅，啱唔啱先啊？嗱，阿 Ken 啊講得啱啊，佢真係唔撚係人嚟啊！嗱，呢啲人我唔理佢嗰啲咩135，佢去唔去 fashion show 啲嘢啦，我唔理佢啦，係嘛？咁但係佢至少一樣嘢啊！一個人有造成到社會輿論嘅，可以係好，可以係唔好。但當一個人佢社會輿論即係個風評係唔好嘅時候，咁群眾有一個反效果嘅反應出去係好，係好正常㗎喎。佢唔能夠因為佢所做出嘅嘢令到人哋反感，去講呢件事出嚟，跟住佢就話我好可憐，完全錯晒咯，係咪啊？對佢手起刀落，對啊，冇撚錯啊，手起刀落啊！導遊唔好嬲，請你宵夜啊！多謝 CP250蚊嘅課金支持，啱啱先啊？我真係好撚嬲啊！反正我都係嗰句啊。我嗰種嬲，你哋係唔諗會明啊！真係你唔會明啊！你哋係真係癲噶嘛？咁你仲有嗱，我聽晚嗱，我又播其他錄音俾大家聽下，多角度係啊嗱，我又知道花橫定上東張，我上網睇到嘅，跟住佢有個抖音號關係，我就開始睇下花橫定啦。我話真係我睇到而家啦。我唔夠膽講，我係睇得好清楚，係咪？我亦都唔夠膽講，我係睇晒全部。但係喺我眼中睇緊嘅嘢，我冇一忽係可憐咯。喂，仲要係成日喺大陸喎，大魚大肉喎。喂，仲有樣嘢啊，你哋記唔記得啊？花橫定啊，咪好乸中意話，啲朋友又送雞又送鵝又送海鮮俾我食嘅。大家記唔記得啊？佢咪好中意鋪片嘅。咁既然花橫定你啲朋友對你咁好，你到咗今時今日呢個境況，喂你啲朋友，喂
一人夾啲錢俾你，都係夾到7月25號啫。喂，你都可以去住酒店啊！啱唔啱啊？喂，仲有樣嘢啊，花環定你阿媽，你阿媽話冇眼睇你啊！冇眼睇你呢一句話係講俾我聽嘅啫。嗱，我同你講啦，坦白，花環定你屋企啊有親戚啊，我 guarantee 啊，肯定係有錢噶。即係你話有幾球嘢現金啦，即係我唔計財產啦，我就係講 cash。有幾球嘢 cash 我唔敢包，但係幾廿萬、100萬肯定有嘅。你啲親戚啊，係嘛？你啲兄弟姊妹，你阿媽咁多人啊，一人夾啲錢出嚟都可以幫你搞掂你呢期啲食宿啦，係咪啊？你135 fashion show 啲嘢嘅，喂，啲打車錢都全部搞得掂啦，完全唔係問題嚟㗎。你自己惹翻嚟嘅問題。你啲屋企人，你唔同你啲屋企人講，就算你同你啲屋企人講，你都同屋企人講話，喂，香港啲福利好，我喺香港攞福利搞掂佢咪得咯。你哋留翻啲錢啦，唔使擔心我啊，我過得好好啊。你自己闖出嚟嘅事，闖出嚟嘅禍，要呢個社會幫你去埋單啊！你呢啲福利你好意思攞嘅咩？花環定啱唔啱啊？係咪啊？佢完全其實佢一家，我同你講呢鑊嘢，我真係我還計掂計啦，我都係呢幾日我先知噶咋。我同阿蘭姐傾偈嗰陣時，我未知噶。我一知道之後，我就撲街，原來有錢嘅。我話屌，我話早講啦，係咪啊？喂嗱，呢劑嘢嗱，大家嗱換一條數計，花環定佢自己請個律師嘅。大極唔係使幾廿萬，係咪啊？你大極你咪幾廿萬，幾廿萬佢揾一個親戚啊，搞撚掂啦，幾廿萬，啱唔啱啊？喂，仲要係人仔喎，係咪啊？咁你人仔係大過港紙啲啲噶嘛？咁你點搞唔掂啫？完全係搞得掂啦，係嘛？佢直頭佢上訴10次都得啊！住1年酒店都得啦，你住1年酒店嘅，你請埋律師嘅頭搭尾，你咪百零萬，百零萬。佢屋企人肯定有嗱，可能一個人冇，兩個人夾埋就可能有啦，唔得嘅咪3個人咯，係咪啊？肯定有呢條數啦。咁你諗下啦，喂，佢屋企有事，哦唔係啊，花環定有事，佢屋企人唔理，係咪啊？1蚊都唔攞出嚟。花環定跟手，屌唔係攞社會資源、社會福利咯，係啊，跟住兜頭扮可憐啊！你哋班黑粉啊，阿 Ugo 你呢啲黑網台不得好死，哇！我真係覺得。即係一個乜嘢人先至係會講得出呢啲咁撲街嘅嘢啦？唔知你底嗰啲人都仲話我可能你新移民啊，鳩一條柒一條落到香港啊係陰公啲嘅咁。喂，但係喂你嘅陰公，所謂嘅陰公係因為你唔做嘢啊嘛，係咪啊？係因為你不屑生產，你毫無生產能力啊嘛，係咪啊？係因為你冇生產能力，係因為你懶啊嘛，都有事噶。訴之於社會咯，做乜嘢啊？使乜用屋企啲錢啫？係咪啊？哇，係得你哋啲香港人咁乸傻嘅啫嘛！有事自己又攞錢出嚟去擺平件事。嗱，我啊唔撚同啦嚇，我啊學過財商，所以你哋啲香港人咪要學財商咯，用公共資源去幫自己嘛，陳西。係嘛？嗱，阿花環定佢心咪就係咁諗咯，係嘛？佢到而家都係咁諗噶，佢只會繼續做嘅啫嘛，係咪啊？我真係覺得佢真係黐乸線，我真係好乸興啊！我一睇到就我話屌啊，咁嘅原來，唉，真係即係
冇嘢好講啊！我除咗我啱啱講我嗰堆嘢之外，我係其他嘢都唔乸想講啊！我即係一個人個面皮厚啊，即係面皮厚都形容唔到佢啊！佢唔單止面皮厚咁簡單，佢根本就係一條寄生蟲嚟噶。啱唔啱先啊？應該幫嘅人就唔去幫，幫埋呢啲廢物咪就係咯。所以我就話瞓天橋底嗰啲啊，庇護中心，屌叫佢去住啦，係咪啊？啱唔啱啊？喂，你仲有啲啊？香港咪有孤兒院嘅，孤兒院嗰啲嘅原本一個月嘅買一次玩具，而家一個月買兩次玩具得唔得啊？即係我唔係要控制或者建議佢哋點樣樣做啦，啲福利機構，咁你都唔使將啲錢用喺花環定呢個人身上嘅，因為花環定唔係慘噶嘛。咁你用喺一個真係慘嘅人度，無可厚非，啱唔啱先？但係而家呢個人唔撚慘啊嘛，你你哋明唔明啊？即係我係最乸激氣係喺呢一度啊！你知唔知啊？你哋啊，佢係一條廢柴，唉、佢廢就緊，Hugo 唔好去探蘭姐啦，怕你有危險。我冇啲咩都唔會去噶啦，蘭姐。係啊，我冇啲咩都唔去啊！我係對住我同你講，如果我再見到蘭姐嘅，我諗我忍唔到啊！我真係會屌佢啊！講真，肯定會啊！係啊，我肯定會拎住沓紙仔俾阿蘭姐睇，屌喂呢啲咩嚟㗎？你好意思問我攞錢嘅仲咩嚟㗎？呢啲好撚熟啊，同你啱唔啱先啊？係啊，所以佢成日佢都話。我脾氣好嘅啦，我忍你哋，我唔知邊個忍緊邊個啊！嗱，我啊真係忍緊你啊，花環定係咯，鹹圈收得咁密，真係咁耐都唔見佢蒲頭。鹹圈啊，應該唔出聲，想丟淡件事，等啲人就唔好提佢。鹹圈就係想丟淡嘅，應該香港攞到幾千，翻到鄉下都好，咪就係咯。佢仲要成日翻大陸嘅。即係你話你攞香港啲錢，啲福利啲錢喺香港用，都仲話推動下呢個 GDP 啊！但係你攞咗香港福利啊，俾你嗰啲錢，你係走去翻大陸啊，推動祖國 GDP 嗱，咁樣做唔係唔好。咁問題係，喂，你啲錢係邊個俾你㗎？香港政府俾你㗎，你兜頭你就將啲錢外流，係咪啊？啱唔啱啊？係，即係成件事係好乸奇怪㗎，佢係好意思去做，仲好意思去講，仲好意思係鬧得出口。我唔係我使乜？點解我成日我都叫阿花環定，喂你耷低個頭啦咁，點解啫？啱唔啱先啊？大家都心中有數，大家心中有數就得啦。唉，反正我就係、唉，算啦，我發完牢騷啊，算啦，我真係唔想夜半三更啊喺度鬧啊！冚家鬧人咧，自己都係會死好多細胞啊！呢只咪飛人河馬，真係嬲啊！叫佢老母去探監，唉唔使啊呢啲嘢啊，佢探唔探監咧，嗰啲嘢遲下就知噶啦，一定係有辦法知啊呢啲嘢。成三，以前我哋細個屋企都窮到頂硬上，咪係咯。香港人啊有骨氣，咁香港人有骨氣，還香港人有骨氣啊，但唔等同於佢可以去無法無天去破壞香港嘅制度，濫用香港嘅社會資源噶嘛。同你香港人有冇骨氣係唔拉更噶喎，我好想講吓。唔可以混為一談噶喎，兩件事係嘛？
嗱，咁啊，多謝今晚課金嘅網友啦，咁啊，亦都多謝下咁多個網友啦，由頭就睇到落尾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啊，睇 replay 嘅網友咧，有 comment 咧就可以留翻喺下邊嘅。咁啊，我都攰啦，咁啊，今晚啊同大家啊傾到呢度先啦。咁啊，同大家講聲晚安啊。咁啊，歡樂今宵再會。各位觀眾晚安嗱，台哥啊講埋啦咁啊，拜拜啦，咁多位啊，多謝支持啊！